今日咧就還原基本步咧，就講翻我哋正常嘅護膚程序先嚇。咁我今日就講下我自己嘅護膚程序啦。咁今日咧就講翻我用咗成10年嘅 peptide 膠原蛋白肽嘅原液，再加埋咧我哋加精油落去。咁今日咧我加咗2粒白極珠喺度嘅，等佢分子共振嘅時候咧會更加效果理想。咁好啦，咁講下點樣分子共振先嚇。咁係唔使用儀器，小儀器，你只要揸住呢2瓶嘅產品喺度搖咧，咁你就會 firm 同緊㗎啦。咁呢個真係咁今日咧我哋咧就會用Feel Free 嘅洗面奶。咁點解最近我都會成日用呢隻嘢咧？因為佢真係好平，同埋佢有90幾個%嘅95% 以上嘅天然，咁自己農場啦，自己生產啦。我覺得好值得試下用呢個啦。咁我今日有幾樣新嘢介紹，其中一樣係 Feel Free 嘅洗面啦。跟住咧我會用呢個儀器去幫我噴花水啦，即係調膚水啦。跟住咧我就會講 peptide 加精油嘅分子共振啦。跟住咧我哋會用翻我哋正常嘅亮子 cream 啦、蘋果肌面霜啦。跟住咧再加翻 B5 落去嘅。咁今日做一個圓滿啲嘅即係嘅護膚程序，等大家做記錄一下。因為好多人咧買咗嘢又唔知正常應該點用，我今日先發現原來有人係未用過 peptide 嘅。咁而家就講一次啦。好啦，咁首先咧我哋就用洗面泡泡嚟洗面啦。咁咧佢個泡泡咧係極幼細嘅嗱。咁佢冇乜特別嘅好香嘅味，佢有味嘅，不過啲味咧就係好草味嚟嘅。咁輕輕嘅落妝，即係如果你係防曬嗰啲咧，其實咧你洗1次就得㗎。咁如果你係厚妝嘅話咧，咁你可能要洗2次啦。好啦，咁我咧就洗完面啦，咁所以咧我而家就咁正常咧，我嘅洗面咧係喺浴缸裏邊做嘅，即係沖涼嗰個shower 度做嘅。咁所以咧，我嘅洗面咧係經熱嘅，即係我嘅洗面水係熱嘅。咁所以咧，我咧，因為我成日都講細胞膜咧幾時會打開咧？第一樣嘢咧就係你遇到好有溫度嘅時候，咁第二樣嘢就係你加電。咁如果你簡單啲，頭先我哋已經用熱水嚟洗面嘅話咧，其實你細胞膜已經打開。咁所以咧，如果你洗完面之後咧，咁你就即刻可以用 peptide 㗎。咁 peptide 咧，如果係一個即係好似我咁隻眼冇乜問題嘅人咧，其實你唔使特別加眼霜㗎，你直接用 peptide。咁咧你就我呢支加咗。我呢支加咗cedarwood雪松精油嘅，咁雪松精油咧就可以幫我減低啲暗粒。咁咧我咧就直接將 peptide 咧搽上塊面度。咁如果你隻眼攰嘅話咧，你可以特登按下呢個啦、晴明啦、眼尾支竹空啦、童子療啦。咁呢隻眼咧就好明顯咧冇咁攰，咁同埋眼圈咧、眼袋咧都會縮細。咁再正啲係因為你揸住個綠樽同埋裏邊已經有 peptide。好啦，咁我呢支 peptide 裏邊咧本身有8滴嘅雪松嘅，本身有8滴嘅雪松嘅。咁我就將雪松嗱，平時我都係咁搖噶啦，加 peptide 一齊搖。不過今日咧，我就加咗2粒白極珠，我想試下白極珠喺分子共振嘅世界裏邊咧，會更加有嗰效果，一齊搖下佢。但係其實我未搖，已經見到佢 firm 咗好多。嗱，其實你會見到我呢塊面咧已經細好多，我都未搖夠1分鐘。見啦，好明顯咧，呢個位係細咗好多。咁同埋個 jawline 再出啲，我覺得有白極珠真係好好多。咁如果你有白極珠嘅咧，就唔好嘥佢啦，就攞出嚟我嚟做分子共振嚇，搖啊！咁你唔使嘥咗噶嘛，你用邊支精油用邊支 peptide，你咪連住佢咯，每樣連啦，好似我咁咯，連住2粒喺度啊，連住2粒喺度。OK， 咁而家呢邊細咗啦，咁我做埋呢邊俾你睇。咁搽嘅時候咧冇乜技巧嘅。咁如果你想認真啲搽穴位咧，好似我咁晴明。好啦，支竹空。童子療咧就係我哋面嘅 collagen 嘅收緊，跟住咧就搽。咁成塊面咧已經有 peptide，再加埋我嘅我嘅精油喺裏邊噶啦。咁揸住支精油啦，揸住支 peptide 就搖。嗱呢邊咧好快啊，啲嚿肉。咁就算你個白極珠都唔緊要嘅，你都會做到嘅。只不過今日想試下有白極珠嘅效果啫。講 peptide 有咩好先啊？唔記得咗講 peptide 咧係一啲小分子嘅蛋白質。咁因為咧佢個分子好細，所以佢好容易咧就入到我哋皮膚裏邊嘅深層。咁佢咧係可以做到咧就係刺激膠原蛋白啦，撫平我哋嘅表情同埋靜態嘅紋路啦。另外咧強韌我哋肌膚嘅屏障，同埋舒緩我哋嘅敏感同埋提亮膚色嘅。咁佢有4大核心功效嘅。第一就係呢個生態膠原蛋白肽咧扮演一個信號嘅指揮官，佢使我哋嘅真皮層嘅成纖維母細胞大量產生我哋嘅膠原蛋白同埋彈性纖維，從而咧令到底層撐起啲皮膚，令到你皮膚充滿咗彈性。第二樣嘢，淡化呢個動態嘅紋路，部分特定嘅生態咧具備有肉毒桿菌嘅機制，能夠放鬆面部嘅表情肌肉，從而可以優化同埋預防我哋大笑啦、皺紋所產生嘅完美紋同埋紋路嘅。好，第3樣嘢啦，就係修復皮膚嘅屏障，咁可以增加你角質層嘅防禦力啦，鎖住水分啦，減少我哋經皮
水分流失，減少我哋經表皮嘅水分流失，咁就有抗炎嘅特性，咁同埋修護脆弱嘅皮膚，係啦咁樣，咁甚至改善我哋嘅暗沉嘅淡斑，咁就可以阻斷咗佢嘅黑色素形成啦，幫助我哋膚色淡化，同埋後天形成嘅色素沉澱，咁生態就做到呢樣嘢嘅，咁所以我都用咗好多年，咁同埋我都覺得好好用。咁我咧就冇特別搽眼霜嘅，但係如果你真係要搽眼霜，好似我哋之前嘅眼霜嘅話咧，咁你可以攞少少啦，咁喺呢個時間咧，呢個啫喱嚟嘅，咁咧就可以點喺呢個位。即係如果你要眼霜嘅話，咁我就好難嘅，我喺度唔搽眼霜嘅，咁我就用 peptide 就搞掂晒㗎。好啦，搽完 peptide 之後咧，咁咧我哋咧就會噴我哋嘅護膚水啦。咁咧我就用咗呢部機嚟噴，咁點解我用呢部機嚟噴咧？我中意佢有紅光啦，咁我好中意紅光啦，佢紅光好吸引我哋嘅血球啦，咁就會提升我哋嘅氧氣喺我哋身體嘅運作啦。咁咧就會令佢吸收更加多營養啦，咁就會更加緊緻，同埋咧皮膚咧會更加白淨嘅。咁所以我呢個時間咧就慢慢噴我嘅護膚水啦。咁我發覺咧，如果我慢慢噴咧，其實我係唔使做保濕面膜都得嘅。好，咁噴完之後咧，咁就搽我嘅亮子 cream 啦。咁亮子 cream 咧就係可以幫我改善我嘅顴骨，收我嘅顴骨嘅形狀啦，同埋令我更加 V 面嘅。咁所以咧，我通常咧就搽幾大撇嘅，搽完先。好啦。跟住咧，我就將呢兩邊咧撥10下入嚟，跟住呢兩邊咧，我就咁樣10下推上去，咁咧就會保持我嘅 V 面嘅。好啦，咁搽完呢個亮子 cream 之後咧，咁我就要搽一隻蘋果肌面霜嘅，就吸引啲脂肪，將佢停留咗喺我需要佢停留嘅部位嘅，係呢個係頻率嚟嘅。咁我就會搽眼套啦，蘋果肌面霜，跟住咧我就會搽我嘅虎紋啦。得唔得？如果你個位凹咧，可以搽呢啲位都好。好，咁搽完蘋果肌面霜之後咧，我就又噴我嘅護膚水啦。其實咧，盡量咧每一層咧都即係噴係更加好嘅。即係如果你啱啱開始用呢個方法咧，我就建議你呢個 peptide 之後噴，亮子 cream 之後噴，蘋果肌面霜之後噴，跟住咧就 B5 之後咧更加要噴，因為咧。B5 係吸空氣裏邊嘅水分嘅，所以更加要噴。較紅光先慢慢噴。咁咧就完成咗我護膚程序㗎啦，咁我就可以去瞓覺㗎啦。好啦，咁今日我哋分享到呢度為止，最緊要咧就同大家解釋下 peptide 點樣用。拜拜。